喂，哦有，OK，即係我唔會 OK 未？OK 未？聽㗎。屌，係咪 OK 啦？我係咪可以開始啦？係咪可以開始啦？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今日就要同大家介紹一個產品，咁佢就係 Canmake 嘅01號腮紅。咁呢款腮紅咧，佢喺化妝界係好受歡迎嘅喎。咁俾我哋睇下，一齊睇下佢嘅特色啦。咁我哋首先睇下佢嘅外觀先。咁啦，佢係咁 Canmake 嗰啲產品不嬲都設計得好得意嘅。咁然後佢好細粒啦，然後你可以袋住佢去周街行。你睇下好細粒嘅喎。之後啦，佢可以隨時隨地都可以補妝。我而家用緊咧，係咪都好紅潤啊？我而家個塊面，咁就係我都用緊呢款01號啊，真係好靚啊！咁然後啦，用嗰陣時咧，真係淨係需要掃一圈，然後搽上去，佢就好顯色嘅。咁佢嗰種紅咧，仲要係好健康嗰種紅喎。無論你係黃皮啦、白皮啦、黑皮啦，都好啱用啊！佢係適合任何膚色嘅一種腮紅嚟嘅。咁而且啦，佢個持久度都相當不錯嘅。咁我試過用咗佢成日24個鐘都係冇甩妝嘅喎。咁總結而言啦，咁 Canmake 01號腮紅係一款好適合性價比嘅腮紅嚟嘅。咁如果有時你要揾下日常使用嘅腮紅，咁呢款絕對值得一試啊！多謝大家。點啊？但我想講咧，點解你要咁做？